各位你好啊，又係大家姐時間啦。咁我今日咧想煲個鷓鴣湯啦。咁鷓鴣湯有咩好咧？係安神補肺啦，同埋增強免疫能力啦。如果佢同埋可以舒緩啲情緒上嘅緊張啊，同埋嗰啲焦慮症嘅。咁我今日個材料咧就係鷓鴣一隻啦，喺呢度啦。跟住雪耳啦，要加啲雪耳嘅。跟住呢個咧就係龍眼肉啦，同埋嗰啲乾嘅百合啦、紅棗啦、江淮山、杞子同埋蓮子，加條紅蘿蔔添，仲有條紅蘿蔔食嘅。咁呢個湯咧對免疫能力增加啦，同埋舒緩情緒上啦，又乾燥啦，又 OK 嘅，提高一個人嘅滋潤度啦。咁我今日個湯係咁先，一陣煲完再俾大家睇。拜拜。各位小心熱啊嚇！頭先介紹啲嘢呢，我已經㧬咗落去煲噶啦，你睇下。哇！真係今日個天氣都好凍，你睇下嗱，隻鷓鴣啦喺呢度，紅蘿蔔啦、紅棗啦，同埋淮山片啦。其實我今日落呢啲料全部都係藥材湯多嘅，好少菜㗎，因為菜我都係淨係落個紅蘿蔔啫，諗住今晚想食紅蘿蔔。咁呢個鷓鴣啦，去頭去尾啦，出咗水啦，㧬咗落去煲啦，煲咗而家都差唔多1個鐘啊！你睇下啲湯水，因為我冇落湯嘅來源啊嘛，靠佢哋本身嗰個味道熬出嚟嘅。咁我諗住今日煲翻呢個湯啦，呢個係屬於藥材湯嚟嘅，係冇其他嘢喺樹嘅，應該 OK 嘅。滋陰補腎啦，抗抑鬱啦，同埋啲情緒上舒緩下啦，同埋保濕啦。因為而家好乾燥啊，呢個鷓鴣湯咧係超保濕㗎，同埋咧我唔係成日煲㗎，我今日諗住煲個鷓鴣湯啦，我買咗隻靚鷓鴣就所以向大家分享啦。好啦，多謝大家點讚訂閱啦，大家姐分享係咁多啦，拜拜。